今日嚟到啊，奧海城出席羚邦集團有限公司榮譽呈獻年度運動超強口碑話題作極速100米嘅首映禮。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我叫 Jerry 謝利。Hello， 現場嘅朋友，你哋好。咁啊，今日非常之開心啦，可以喺呢度啦同大家見面啦。極速100米啦，咁其實將會由10月2號喺香港同埋澳門啦同步上映㗎。而今日啦首映禮，除咗係慶祝電影即將開畫啦，亦都係標誌住啊靈動秋祭活動啦喺呢個運動之秋啦正式展開㗎。咁都係一個非常之開心嘅事啊！咁首先，香港電影啦可以喺香港上映啦。咁當然啦，要多謝電影發行商羚邦集團 MediaLink 嘅嚟俾掌聲。羚邦集團咧係一間領先嘅 IP 管理公司啦，承先啟後，顛覆創新，亦都係集團嘅座右銘。31年嚟啦 ，MediaLink 一直多元化發展啦，總部設於香港，業務啦遍佈中國、日本、東南亞，致力咧為亞洲嘅觀眾啦帶嚟全面最精彩嘅娛樂體驗。發行啦超過唔同嘅電影啦，包括有作品係大熱日本嘅電影運動電影《The First Slam Dunk》。排球少年、藍色監獄、人氣日本動漫高達系列、咒術迴戰，亦都有啦動漫真人版嘅我推的孩子、九龍大眾浪漫、華語電影啦，亦都有我的天堂城市、讓雲等等。同時啦，亦都推出咗啦國創出海嘅企劃，推動更加多嘅華人作品咧走向國際㗎。咁其中咧亦都包括有啦《天公賜福》、《時光代理人》等等啦超人氣嘅國創動畫。而最近啊 MediaLink 更加積極啦引入日本演唱會嘅劇場版。咁啊，對於咧中意睇演唱會嘅朋友啦，就係好嘅消息啦。例如有 YOASOBI、Ado、Vandy 咁等等啦，港台粉絲咧亦都可以透過大銀幕啦，感受到啊佢哋嘅歌手偶像啦喺唔同嘅舞台啦展示佢哋偶像嘅魅力㗎。咁而羚邦啦，亦都係一直啦為香港觀眾啦引入唔同嘅運動作品。而今次啦，大家見到極速100米啦，同樣係必睇之作。咁點解咁講啦？天才型同埋努力型嘅田徑短跑選手啦，亦都係為呢個濃縮整個人生嘅10秒賭上一切。咁入選咗啦動畫界嘅奧斯卡。金安石國際動畫電影展啦，2025 Annie Presents 部門啦，亦都喺日本票房啦3日突破咗啦1億嘅日元嘅票房㗎。咁而日本咧最大嘅影評網啦 ，Filmmark 超強口碑話題作，咁所以啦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啦。咁而電影啦就係為何而跑，又可以為跑去到幾盡呢？咁我相信啦，透過電影咧都會帶到一個好好嘅訊息俾大家。而極速100米啦，聽日啦10月1號啦就優先開跑，而10月2號啦就正式啦奔跑人生，勢必掀起啦全城嘅運動熱，為啦接住落嚟嘅全運會啦好好做準備㗎。咁所以啦，今日都好開心啦，邀請到大家啦咁一齊啦見證我哋嘅首映禮啦。咁稍後時間啦咁都會觀賞到電影㗎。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啦，咁我哋有請啊羚邦集團有限公司兼行政總裁趙小燕女士上台致辭。我哋有請到菲尼啊 Lulu 阿 Lulu。首先好多謝今晚大家所有媒體觀眾，同埋特別係我哋啲精英運動員啦，咁啊 Lina 啦、一樂啦，同埋呢個 Nishim Umi-san。咁我諗喺今日頭先阿思怡都講過，我哋 MediaLink 帶咗咁多節目嚟到呢一個，唔單止香港，係成個東南亞。我諗運動翻係我哋其中一個好核心嘅核心。最緊要一樣嘢就係，雖然我唔係一個精英運動員啊，但係我都有運動員嘅精神，堅持啦、奮鬥啦，即係可能都係個毅力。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 discipline。我諗我哋做人做事嗰個 discipline 好緊要。最後就係話生命影響生命，咁所以希望今晚咧大家嘅觀眾如果睇完呢一個100米，用行動同埋個信息話俾全世界聽，我哋做得到嘅，我哋有毅力嘅，我哋都有運動員嘅精神。多謝大家，希望今晚 enjoy the show。Thank you。OK，thank you Lulu， 咁可以繼續留步啦。咁非常之開心，亦都好多謝咧，你哋帶咗個咁好嘅電影咧嚟到香港啦。咁同時間咧，我哋都想多謝咧今日邀請到嚟嘅嘉賓啦。咁包括有啦，日本國駐香港總領事館首席領事西海茂洋先生啦，我都俾啲掌聲。我哋有請咧兩位，而家將合照先啦 ，Please take a group pictures together。
Please take a pictures together。我哋望住中間大會攝影師，係中間大會攝影師，我望一望中間，好，我望中間大會攝影師 ，Please look at the media at the center。好，仲有我哋其他嘅傳媒朋友，有冇都需要補多一兩張？ OK，thank you。咁呢個時候啦，咁我哋都知道啦，咁今日邀請到啦，我哋嘅嘉賓啦嚟到啦，咁啊就係啦，我哋有請啊 Nishi Umi-san 咁為我哋咧去致一致嘅歡迎時間。Thank you so much。Good evening, everyone. I'm Nishimi Shigehiro, Deputy Consul General of Japan in Hong Kong. Thank you very much to all those involved in this event, and of course, thank you very much to all those involved in this event, and of course to Ms. Robinia Chu, Lulu-san, for inviting me to today's very important ceremony celebrating the Hong Kong release of the anime movie 100 Meters. 100 Meters, this movie was released in Japan on Friday, 18th September, and is due for release in Hong Kong on Thursday, 2nd October. I would like to express my sincere gratitude once again to MediaLink for your effort in getting the movie released in Hong Kong so early. This film's release in Hong Kong is one of the recognized events of the Japan Autumn Festival, which is celebrating the 10th anniversary this year. For 2025, the festival will feature even more Japan-related events than ever before. And I have heard that the MediaLink will also be hosting various events in addition to the release of 100 Meters. More information on all of these events will be available on the official website of the festival. So just please stay tuned. Hong Kong is an extremely important partner for Japan. I sincerely hope that more Hong Kong people enjoy Japanese anime, including this movie, 100 Meters. Again, I wish for the success of both the film 100 Meters in Hong Kong and this year's Japan Autumn Festival. I would like to wish everyone continued success in the future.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for your speech, Nishi Umi-san. Please remain on stage。咁啊，亦都please remain on stage。咁亦都咧簡單翻譯翻少少啦。咁啊頭先咧亦都係領事就話啦，喺2025年嘅日本秋祭煙啦，咁今次首映啦能夠喺香港打響頭炮啦。咁亦都見到啦，現場有好多嘅精英運動員啦，一呼百應，一齊啦支持今日嘅活動，咁亦都係令佢非常之振奮㗎。咁希望咧大家繼續多多支持秋祭啦，亦都要支持啦寧邦支持極速100萬，我哋俾啲掌聲先啊！好，咁接住落嚟啦，咁我哋都邀請啦另外嘅幾位嘉賓啦上台咧一齊影合照㗎。接住落嚟啦，我哋非常之榮幸啦，可以邀請到啦屈臣氏集團行政總裁以及香港精英運動員協會副會長艾文寧女士，我哋有請，以及香港田徑青年代表陳一樂先生嚟到我哋今日首映禮。咁俾啲掌聲，我哋有請4位嘉賓啦上到台上面啦，一齊影張大合照先。Please take a group pictures. Thank you。我哋望望中間嘅大會攝影師，係啦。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man at the center。大會攝影師見到啦嗬。OK， 好，後邊仲有後邊嘅攝影師。Please take one more pictures。OK。我哋扮一扮跑步啊。OK，hold 住個 ，you tend to be running。Yeah， hold the pose。Hold the running pose。我哋再望多次中間大會攝。OK，thank you Lulu，thank you Yuji Umi-san。咁可以到台休息先 ，thank you。一樂可以繼續留步。好 ，hello， 你哋兩位你哋好。Hello， 你好。Hello， Manila 你好。咁亦都好開心啦，今日見到一樂。Hello， 你哋好。咁同我哋現場嘅觀眾朋友啦，都打個招呼先嚟。Hello， 大家好。
有冇做運動？今日咧非常之開心啦，有冇做運動啊？我係跑開馬拉松嘅。好，你可以繼續企喺度。OK， 好啊，咁非常之多謝啦 Manila 咧一直對香港精英運動員嘅支援啦，咁非常之感謝你㗎。咁亦都啦，同時咧亦都係恭喜啦阿樂啦，啱啱啦都有好消息啦，咁就係咧我哋嘅舉行嘅東亞 U20嘅田徑錦標賽男子4×100嘅接力項目咧，亦都係得到銅牌嘅喎，都俾啲掌聲啦，支持我哋嘅香港運動員啦。因為今次咧，我哋嘅首映禮啦，極速100米啦，係關於一部田徑運動嘅作品啦。咁電影嘅兩位主角啦，一個就天才型，一個咧就後天努力型。咁兩個啦都因為啦唔同嘅原因咧，走上田徑選手嘅道路啦。咁都想問下兩位啦，阿 Manila 同埋阿樂啦，喺乜嘢嘅時候、咩嘅情況下，意識到啦原來自己咧都係咁擅長運動，發揮到自己嘅才能嘅咧？咁啊 Manila 可以講先啦。一樂先啦，樂先啊，啱啱攞完獎啊！哇，咁啊俾啲掌聲啊，請阿樂分享下先。一樂嚟。好，咩情況下意識到自己原來都好擅長跑步嘅喎？你自己有一場喺屈臣氏嘅周年大賽，跑一個好好嘅成績，跑咗11秒10嗰陣，我自己得14歲，跟住咧4歲嘅時候就已經發現到自己有呢個才能啦。跟住喺嗰場比賽之後就知道自己可能呢個項目就一定係我嘅，我一定要跑得好，可以跑到一個咁快嘅成績，跟住就之後就靠呢個成績去發展落去。都係一個機會。咁啊，希望你咧越跑越勇啦，越跑越犀利啦，咁可以為香港攞到更加多嘅好成績啦。咁啊，佢就肯定係有天分，我就係後天努力型。因為咧就係小學嘅時候咧就係包尾嘅，咁啊去到中學先至因為我高啫，高跑快人兩步都快好多㗎啦。都係跑包尾，咁但係因為身高咁啊，老師叫我嚟田徑會練習，咁後來咧就即係好努力。人哋練1個鐘，我練2個鐘，一步一步咁樣去即係突破自己，咁樣先至能夠開始代表香港啦。其實咧，我唔係跑100米嘅主項，我係7項全能嘅。哦，犀利犀利！100米跨欄啦，200啊800跳遠跳高咁樣，咁我就即係變咗係真係後天努力型。咁如果能夠讓我趁呢個機會，亦都多謝 Media Link， 多謝 Lulu， 好掌聲。因為咧真係帶咗好多 Media Link 咧，為香港帶咗好多同運動有關嘅電影嚟到，咁今次能夠有一部同田徑有關咧，其實我哋好多田徑界嘅運動員今日都喺度，係好興奮嘅，因為田徑我諗喺畫個卡通嚟講咧係真係難啦，好難畫㗎都，好大嘅，咁所以好多謝，真係好多謝 Media Link 帶呢個電影俾我哋。係啊，咁都非常之開心，亦都好多謝Manila一直咧支持香港嘅運動員啦。咁都想問下啦，其實咧你覺得作為運動員啦，喺訓練嘅過程裏邊最大嘅困難係啲乜嘢咧？阿Manila去講先啦。我自己覺得最大嘅困難咧就係唔認輸咯。係。但係唔認輸就唔係因為我輸咗我唔認啊咁樣，而係咧每一場我哋比賽一定有贏有輸嘅。但係唔認輸嘅意思咧，其實每一場贏或者輸咧都係一個學習嚟嘅，對於我哋運動員嚟講，因為每一次都可以能夠學到嘢嘅。所以我就即係嗰個係難嘅。最初你話輸咗好唔開心，但係其實覺得我學到嘢嘅。咁所以其實每輸一場咧就係上咗課。係，咁啊同埋跑步都係累積經驗㗎嘛呢個，所以咧每一次練習啊、訓練、參加比賽咧，都係自己嘅經驗累積啦，都可以升 level 嘅。咁啊都想問下阿樂啦，咁其實咧100米嘅比賽啦，可以話係將一切濃縮咗喺10秒左右嘅時間啦。咁10秒咧對於你嚟講咧，你會點形容呢10秒咧？跑嘅時候咧，通常呢10秒腦海會浮現咩出嚟嘅咧？跑100米嗰陣雖然係10秒，但係你跑嗰陣係個感覺唔係10秒咁樣個感覺咯，都係1分鐘咁樣嘅。係。你跑嗰陣咧，其他嘢就可能係慢動作咁樣，你個腦度喺度諗，要每一個10米，可能每10米之間要做啲乜嘢，嗰0.1點樣先可以令到你快啲比其他人比佢哋前一步。跟住可能如果你頭30米咁樣，嗰3.67秒嗰個位，你又要諗點可以儲多啲力俾後邊，就唔好拉車，唔好 keep 住你個速度，點樣可以點樣再將自己擺喺其他人嘅前邊，要你 finish 嘅 position 就喺其他人嘅前邊。我短短嗰10秒都咁多嘢可以諗到嘅原來。跑嗰陣係好慢㗎，10秒。OK，咁啊，其實今次電影咧入邊嘅運動員啦，都係互相影響啦。咁無論係前輩定係對手啦，兩位咧會唔會有啲咩人咧對你哋嘅運動生涯咧係影響好深遠嘅咧？咁都可以分享下。
你講先啦，有冇啲咩嘅人係對你運動生涯好有影響㗎？我覺得係我個教練何君龍何 Sir。喺度啊，教練今日？好似唔喺度住。OK， 好，咁啊，佢點影響到你咧？佢由細個9歲開始就同我練習啦，跟住每一場比賽佢都會出現，海外比賽去到韓國、去到泰國，佢都會跟住我去，跟住佢都會俾 advice 我，或者我嗰段嘅期間嘅成績唔係咁好嘅話，佢都會盡量幫我，或者俾啲我嗰場比賽要做啲咩特別好嘅，就要再做出嚟，咁就可以俾其他運動員領先一步咯。係，咁啊，所以即係教練對你嚟講，你參加比賽練習，佢都跟住你一齊，其實都係一齊跑嘅。我都係教練，你都係教練。我以前咧就因為教練係短跑嘅100米，但係因為我7項全能，咁所以佢為咗教我咧，我就佢睇好多書，去教到我進步。所以我喺佢嘅身上學到咧，除咗因為佢而我可以代表香港同埋贏到獎牌之外咧，就係嗰個觀察力。其實對我而家喺屈臣氏集團工作都好有幫助嘅。而家屈臣氏集團工作都係將以前咧運動學習到嗰啲精神，同埋點樣好有即係觀察力，喺啲細節度咧就每日都進步一樣嘅。原來跑步都有咁多人生嘅經驗可以領悟到嘅噃。係啦，咁其實咧今次我哋戲中入邊嘅男主角啦，咁啊富堅嘅選手啦，亦都有句打氣嘅金句㗎。咁金句就係咧，只要跑100米比人快，就可以解決一切啦。咁唔知道兩位咧會唔會有類似嘅打氣説話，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啲咩打氣説話你自己？會同自己講，田徑係一個遊戲，好似打機咁樣。好似打機咁樣。跟住每一次跑到每個階段就可能每一個0.1，每一個 PB 就係一個新嘅 level。哦 ，OK， 咁啊都幾得意啊呢一個嘅金句。咁啊，Manila你自己金句咧？我知道係講極速啊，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速度點都有個限度嘅，係努力就冇個限度咯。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其實每個人都會有啲好神秘一個無限嘅力量，只要即係有嗰個即係有嗰個 passion， 有個熱誠，跟住又唔好怕有挫折，咁同埋真係肯嘗試咧，每人都可以跑出一場極速嘅100米。哇！聽完你講，我自己都打冷震啦，因為都真係好有啟發呢個。好，咁啊多謝兩位嘅分享啦，咁啊好開心今日可以咧邀請我兩位一齊咧去見證咗我哋首映禮。咁呢個時候咧都有請兩位咧可以到台下休息一陣先，因為都希望咧透過呢一部電影咧可以鼓勵到更加人咧對田徑運動產生興趣啦，推動到全城運動嘅熱潮㗎嚇。接住落嚟啦，咁亦都有兩位嘅有位特別嘉賓啦，咁嚟到啦，亦都係同運動好大關係㗎。咁佢咧就係從職業足球員咧轉戰樂壇做歌手啦。我哋有請陳健安安仔，應該可唔可以有安仔先？係 ，hello， 安仔你好，同我哋現場嘅傳媒朋友啦，同埋你嘅 fans 打招呼咯。Hello，make some noise。Hello， 大家好，我係安仔陳健安，係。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安仔其實曾經都係香港足球嘅青年軍啦，同埋甲組球員啦。後來咧就轉戰做歌手去尋你嘅夢想啦。咁但係啦，你依家咧仲有冇對運動咧係保留住好濃厚嘅熱情嘅咧？哦，咁一定有啦，因為自己仲係有踢波啦，亦都好中意踢波啊！而家就踢下業餘啦。咁另外其實運動都變成咗自己嘅生活習慣啊。因為咁講咧，你無論課希望個外形好睇之外，你成個精神狀態，你把聲線其實都好受你個身體夠唔夠健康嘅。咁所以運動係成為咗我嘅習慣啊！每個禮拜起碼都差唔多做唔同種類嘅運動。keep 住嘅一個身體咁樣咯，咁所以係咯，而家一直都有做嘅。咁啊，除咗踢波之外，都見你最近呢幾年都跑好多步啦，亦都參加好多唔同嘅距離嘅賽事啦。自己跑步嚟講啦，同埋足球啦，我諗對你嚟講都係變咗生活嘅一部分啦。咁都想問下你啦，足球咧其實可以帶俾你到啲咩好重要嘅信息，或者有啲乜嘢嘅啟發咧？足球對於我嚟講實在太重要啦。我細個真係由喺 lift 口啊，即係3歲啊，哥哥帶住我去踢波啦。咁去到3、4年班就真係可以跟一啲嘅叫做專業嘅訓練。去到我中一係開始踢U14嘅時候就開始踢港青，跟住去到大概18、9歲嘅時候就開始去接觸職業啦。咁足球帶俾我嘅就係個
港青嘅時候，佢帶到我周遊列國啦，去過日本，去過星馬泰唔同嘅地方，去過緬甸去踢波，1萬人。我好記得嗰陣時 U14踢亞少杯嘅時候咁樣，咁帶到周圍唔同嘅地方啦。咁最重要其實就係一個體育精神啦。然後最開心係識到一班到依家都會繼續聯絡嘅好朋友咯。每一次都要好全力以赴啦，參加一個團體嘅比賽，同埋好明白咩叫 team spirit 咯。係 team spirit。除咗我要入波之外 ，OK， 我哋亦都要好好咁去體諒每一個球員嘅錯誤，互相去互補咁嘅精神咯。係咁啊，所以運動咧都帶俾我哋人生好多啟發啦。咁我想問下安仔啦，平時中唔中意睇日本動畫，同埋有冇邊套你特別中意嘅咧？中意啊，好中意睇動畫。係即係例如有其實。我應都係我啲英雄學院咧，我講睇開嘅會講我英咁樣啦。係，我啲英雄學院。或者之前我有睇電影嘅 Slam Dunk 我有睇啦。同埋Blue Lock 我都有睇。係。藍色監獄，因為藍色監獄其實就係講緊足球噶嘛，咁所以我睇嘅時候會特別覺得會有共鳴啦，亦都會其實喺嗰個動漫入邊咧係會攞到一個passion 一個熱血。令到你可以去做依家嘅嘢，係有咗個火喺度咯，所以我好中意睇動漫，好中意睇，尤其是可能運動題材嘅動漫。係咁，頭先你提到嗰幾出好出色嘅動畫咧，其實都係咧羚邦代理嘅喎，咁啊，所以咧，所以羚邦都真係帶咗好多好好嘅動畫嚟到香港啦。咁而戲入邊咧，我哋今次呢個極速100米啦，兩位男主角咧都係亦師亦敵亦友啦。咁喺你嘅運動生涯或者唱歌嘅人生裏邊咧，有冇呢啲亦敵亦友嘅朋友存在嘅咧？我冇敵人應該，全世界個個都係好朋友。因為我諗最大就好似好老土，最大嘅敵人其實係自己。即係每一下其實都係會可能自己可能踢場波，你比完一個賽或者唱完一首歌，我睇翻自己 playback 嘅時候，你都覺得唉點解會做得咁差啊咁渣㗎呢個？然後就會開始思考點樣我下次可以去做好啲啊咁樣咯。所以係咯，喺我嘅世界，敵人就係只有過去嘅自己咯。即係自己就係敵人，自己又係自己嘅朋友。係啊係。OK， 咁啊，今次我哋呢個極速100米啦，咁其實100米通常呢一個世界選手都係10秒內跑完嘅嘢啦。咁其實10秒呢個咁精彩嘅畫面啦，喺你自己人生咧，有冇邊10秒你覺得啊都好值得去紀念啊，或者係難忘嘅咧？冇，即係我頭先我諗翻起你以為問我個 PB 添，以為我有回想翻，即係我好中意踢波。嗱老實咧，我有諗頭先令我諗翻起咧，即係我中4、中5時候嘅 PB 啊，即係我有跑100米。係幾多咧？嗰陣時係以為自己係天才㗎啦已經嚇，但係頭先聽到一樂講話佢呢啲先係天才，咁啊，我覺得我嗰陣時係跑到11秒97啦，我記得最好嘅成績。咁咧，我係冇去過跟過任何嘅訓練，但係慢慢發現啦，去到升中5、中6咧。點解身邊啲同學有跟隊操嗰啲開始快過我啦？要快好多添啊嘛！咁我就明白其實咧天才係唔夠㗎，要後天真係要後天努力。我就發現點解原來我嘅提步同有操過嘅提步真係爭好遠㗎喎。咁所以我就中5、中6我就開始唔跑100米啦，因為身邊啲同學都好勁，好似跑400啊，跑800啊，然後主要都係踢波咯。好啊，咁今日都非常之多謝安仔咧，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傾咗咁多㗎。麻煩繼續留一留步啊，因為接住落嚟啦，我哋都會邀請其他嘉賓啦，一齊上台咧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嘅起跑儀式，寓意住啦電影大賣㗎。首先我哋有請羚邦集團有限公司主席兼行政總裁趙小燕女士再次上台，掌聲有請。亦都有請屈臣氏集團行政總裁文玲女士，以及香港田徑青年代表陳一樂先生上台。然後再次有請日本國駐香港總領事館首席領事西海茂洋先生上台。咁我哋呢個時候啦，影我哋第一張嘅大合照先。好，咁我哋同時間咧一陣間都會有個 props 啦，去俾大家主持我哋呢個開幕禮㗎。呢個時候啦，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望住我哋中間大會攝影師先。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man at the center。望住中間大會攝影，中間大會攝影。OK， 好，右
右手邊都有傳媒朋友㗎，我哋望一望右手邊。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man and the media on the right hand side. OK， 咁我繼續留步啦。咁因為咧，我哋即將咧會有一個嘅起跑嘅儀器。咁啊，呢一個鳴槍咧就係一陣間咧，大家咧可以舉起你哋嘅起跑喇叭啦，進行我哋今日嘅儀式㗎嚇。好，咁亦都提一提大家啦，一陣間咧應該係向上去開啦，向上嘅時候撳 I will count to 3 together。咁咧呢一個 direction 就向上邊啦，咁就唔好向前或者自己啦。好，咁我哋 please hold this pose and then take a picture first. Oh, before countdown, we take a picture first. 我哋望一望中間啊。好，我哋望一望中間大會攝影師影一張相先。我哋轉頭先同大家現場一齊數3聲啊。好 ，thank you. Are you ready? OK， 咁我哋一齊數3聲啦噃，咁有請咁多位啦，可以舉起你哋手上面嘅鳴槍啦，準備進行我哋嘅儀式。On your mark, 3, 2, 1， 好，電影極速100米正式開跑，咁中原啊票房大賣，掀起全城運動熱。咁啊，有請大家咧都可以繼續留步 ，please remain on stage。咁依家咧，我哋有請咧以下對香港體育運動啦貢獻良多嘅各位運動員啦，都一齊上嚟影張大合照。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啦，可以幫忙指示位置㗎。香港首席鐵人、香港體育學院精英訓練科技助理總監李志和博士，有請。香港體育學院社區關係及事務總監李宗文先生。香港男子4乘100米接力成員溫顯松先生，退役女飛人謝華修女士，有請。前馬拉松亞運代表周子晏女士，前香港200、400米短跑紀錄保持者，香港精英運動員協會副會長周偉常先生，有請。另外啦，今次極速100米啦，我哋香港動畫師啦，亦都有份參與。我哋稍後咧先至再邀請上嚟啊！我哋呢度影一張合照先。我哋一齊影張合照，望一望中間大會攝影師。好，中間大會攝影師可以再次舉一舉手啊 ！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man at the center。望一望中間大會攝影師。好，中間大會攝影，中間大會攝影。好，有冇其他傳媒朋友都想報影多呢一張相？好，咁啊繼續留步啦。咁接住落嚟咧，都另外邀請埋我哋啦，極速100米啦，香港動畫師亦都有參與我哋今次嘅製作，帶俾我哋咁出色嘅作品。有請香港動畫公司 Studio Click Boom 嘅各位啦，上台一齊合照，有請。非常之年輕嘅藝術家，咁啊都可以參與到我哋今次呢一個嘅電影啦。好，我哋全體一齊望多次我哋中間大會攝影師啊！中間大會攝影師可以再次舉一舉手示意啊 ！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man at the center。有冇其他傳媒朋友都想報影相嘅？咁啊！如果大家都影晒嘅話咧，咁都非常多謝我哋台上咁多位嘅嘉賓啦，今日嚟到我哋極速100米嘅首映禮 ，thank you， 俾啲掌聲多謝佢哋。好，咁啊呢個時候啦，都可以啊邀請你哋陸續啦，可以到台休息啦。咁而我哋今日嘅活動啦，已經嚟到尾聲啦。多謝所有到場支持香港運動員啦，同埋我哋觀眾嘅朋友，亦都再一次啦，多謝信和集團奧海城場地贊助。而場內嘅所有嘉賓啦，都可以稍移玉步啦，去到我哋星達院線 The Sky Cinema 搶先欣賞啦，我哋凌光集團榮譽呈現嘅極速100米。同埋提一提大家啦，咁如果未拎首映禮嘅門票嘅朋友啦，咁請咧先到戲院大堂取票啦。咁而我哋大堂咧亦都設有跑道打卡位啊，咁啊大家都可以喺呢一個跑道上面咧
影多啲靚相。咁而各位咧亦都唔好錯過啦，我哋呢一個嘅打卡機會可以放上網啦，同你哋身邊嘅朋友啦去推廣啦今次極速100米嘅呢個電影㗎。期待下次活動咧喺呢一度啦，再同大家見面。咁啊稍後時間啦，我哋都會安排一啲嘅媒體訪問啦。咁啊如果大家咧係準備可以去戲院嘅話咧，都可以稍遙步可以離開我哋呢一個場地啦，行到去戲院嗰度㗎啦。希望大家咧有個愉快嘅晚上，好好享受啦今晚嘅套電影。Thank you。